好，咁啊第43條問 small open economy， 咁啊呢條就可能深啲啲嘅。如果即係畫圖唔係好清晰嘅考生嘅話嚇，咁啊佢就話 impose 一個 effective quota on imported red wine 啊，咁就話如果 world price of red wine decrease 會點？咁畫咗個圖先 ，OK。咁呢度個圖咧就係佢本身有個 quota 啦，假設喺度 effective 嘅。好啦，咁跟住而家 world price 係跌咗啊，即係代表佢會掟咗落去嘅。好啦，咁但係你要留意啊 ，OK，quota 係冇變噶嘛，個 volume， 咁所以 quota 呢條線嘅長度係咪呢個 import 啊嘛，橫線代表 import 啊嘛，咁所以佢 import 個 volume 應該唔能夠有變化嘅，咁所以佢一定係相同嘅長度。咁你發現其實佢最尾懟去邊咧，係懟翻去原本嗰條，即係呢一個嘅位置啊。點解咧？你只要 identify 到，我哋玩 small open economy 就係去揾平衡四邊形 ，OK。呢條線平衡，呢條線平衡，你呢條 curve 都一定要同呢條 curve 平衡嘅。咁如果兩邊都係平衡嘅話，咁呢個就係平衡四邊形，長度一樣啦。咁呢邊個長度都要一樣。好啦，你畫到呢個圖嘅話咧，咁你就唔會有任何問題。你畫唔到呢個圖係咪代表四個就要撞咧？唔係嘅，因為譬如 A 咧，佢同你講過 red wine imported 係 increase， 其實你應該要即刻知係錯。我本身有個 quota， 我 world price 跌咗，我個 quota 完全冇變過啊嘛。原本俾你 import 100件。咁你而家佢冇任何改變㗎，咁你都係淨係俾你 import 100件咯，咁所以係唔會有改變嘅，一定係 unchanged。你就算唔識畫圖，你都要推斷到佢係 unchanged 嘅。咁所以而家已經至少變咗做3揀1啦。OK， 咁當然 boy cat dog 有冇一個嘅即係其他技巧可以搞咧？咁就呢個真係要睇圖先睇到啦。咁你睇咗圖嘅話咧，我哋話 quantity of red wine domestically produced 係升 ，domestic production 即係代表斜線嘅位置。原本咧佢 produce 嘅位置係呢兩節加埋嘅。OK， 咁有啲難睇嘅話，你有啲人咧就會又係啦，推呢個嘅平衡四邊形，推平衡線，咁又 create 咗一個平衡四邊形，係咪？因為頭先我哋話 domestic production 係斜線，即係呢兩節啦。咁你唔識睇啊嘛，係咪？咁你就可以將呢條推過嚟，咁就係呢個位，咁你就變成一個位啦。個 domestic production 就係呢一度。好啦，咁新嗰個又係點咧？新而家係咁樣行噶嘛，斜線個位置就係呢一節。再加呢一節 ，OK， 又係啦，可以推過嚟咧，就會變咗呢一度。咁你咪發現係同一個位置咯。所以其實 domestic production 應該係冇變嘅，咁所以 boy 都係錯。好啦，咁跟住 C 啊，個 red wine consumed in the economy remain unchanged。Total consumption 喺邊度？就係個 demand curve 同個 supply curve 嘅 intersection。OK， 咁原本係邊度啊？原本係呢度啦，新嘅係一模一樣嘅，都係呢度。咁所以都係咁佢話 remain unchanged 咁啊啱啦 ，OK， 好啦，咁啊 dot 啦，佢話 price of red wine sold in the economy， 咁頭先都 show 咗其實個equilibrium point係冇變嘅，係咪喺同一個位置？咁所以個 price 咧 domestic price 咧，自然亦都會喺呢度冇改變嘅，咁就唔會跌嘅 ，OK， 咁所以呢個畫唔到圖咧，你唔係4揀1嘅，你至少可以3揀1啦，咁但係呢個就好似都唔係第一次問㗎啦，咁但係我唔記得第幾年係問過啊，咁啊呢個關於 world price 跌。跟住有個 quota 嘅嘢咧，其實佢係根本上係完全一啲影響都冇 ，import 冇影響 ，domestic production 冇影響 ，domestic consumption 冇影響 ，domestic price 係冇影響。因為純粹你諗下喺我自己呢個 economy 發生咩事啊？我 import volume 又唔變，咁我又唔係 domestic 啲人突然間想飲多啲紅酒，或者 domestic 嘅 producer 突然間可以想整多啲，亦都冇呢個咁嘅因素喺度。咁所以其實最尾個成個 diagram 基本上係冇改變，只不過將呢條 import 嘅嗰條線褪落去啫嘛，係咪？其實所以係一啲 effect 都冇。